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係 Innova。咁今日咧就補翻少少啦，因為我好似將之前直播條片就 delete 咗，唔小心撳錯咗。就12月20號至到1月2號呢一段時間嘅 message 嘅一個需要提防嘅一個你可以話 message 啦，就係你要篩選一啲資訊，因為當咗啲資訊未必係真嘅，有啲資訊可能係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需要做到就係將呢啲資訊小心啲啦，唔好人講乜你就信乜啦。你要過下大腦啦，又或者唔好第一個，總之下意識唔好第一樣嘢就係相信咯。你需要去自己去再審視下，或者再思考下，即係所謂嘅批判性思維啦，即係以前嘅 outlets 嘅嘢啦，即係通識嘅嘢啦。咁當然我知道而家香港係通識已經係you know，咁所以就大家仲要保持住呢樣嘢，所以唔需要再寫 essay 啦，亦都唔需要再回答問題啦，亦都唔需要再對啲 figure 去做啲乜嘢咁樣啦，亦都唔使話 to larger extent 點樣啦。to larger extent I agree， 我仲記得我以前學嘅嘢，係啦，咁好明顯我暴露咗，即係咩年代嘅人啦，係咪先有 LS 嘅時代？咁所以就大家仲係要保持住呢種咁嘅思維模式咯，我覺得係啦，即係你唔需要好似19年嗰陣咁樣，亦都，但係 at least 你要知道有啲乜嘢 message 你係需要去相信或者懷疑或者篩選，或者第一下意識唔好相信咗先，因為呢個世界仲係充滿住好多嘅你可以話不實嘅資料咯，即係有陣時有啲 let's say 咁講。研究嗰啲啊，其實佢哋都未必係所謂嘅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呢一段時間嘅 message 啦。咁當然你可以覺得我呢個係有少少陰謀論，但係不過我就會覺得凡事不要相信為先咯。係啦，即使係呢一啲，即係咧，好似我呢啲咁通靈信息，咁你都可以唔相信先嘅，因為呢啲有陣時都出於我自己少少嘅經驗啊、主觀啊出嚟噶嘛。咁咧，為咗今日嘅 message 咧，我抽咗少少牌，我預先抽咗牌噶啦。咁咧，而家就嚟睇一睇啦。等陣我睇睇個網先，因為我擔心我睇唔到。第一張係 High Priestess，大牌嘅第二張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呢個叫咩啊？紅心梅花階磚葵扇，係咪叫葵扇？葵扇六，葵扇六咁就會係呢個寶劍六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個正位嘅，呢個都正位嘅，呢個逆位嘅，逆位嘅呢個叫做權杖七，係啦。之後呢一張咧就會係 Temperance 節制嘅派，但係逆位嘅呢一張。呢一張咧就係呢個叫做錢幣定係金幣國王，係啦 ，King of Pentacles， 即係呢一張 High Priestess 啦，呢一張正位嘅 High Priestess， 正位嘅Six of Swords， 呢一張係 reverse 嘅呢個係 Seven of Wands。呢個係 Temperance 啦，但係 reverse 嘅 in reverse。呢個係 King of Pentacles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啲字啦，因為其實我係 for 大家，即係有啲乜嘢我哋特別需要 aware 嘅，即係有啲咩 message 係需要 aware 嘅。咁我其實略略都睇咗先㗎。Examine what is said, not him who speaks。即係簡單啲，我哋簡單用一句講就係呢度係講緊權威。重點嘅係內容，不是邊個講。即係即使咁講，如果有一個人係同你講，即係咧，成唔講你嘅仇人同你講，或者你平時返工嘅敵對嘅人同你講都好，其實有陣時有啲嘢可能係 real 㗎，有啲嘢係真嘅。
即係可能 let's say 咁講，佢觀察到你嘅產品或者你嘅 project 或者你工作任何方面有啲嘢需要去改進嘅，佢講咗俾你聽，但可能用一種唔係好舒適嘅方式話俾你聽，即係可能暗串你啊，或者係刁難你啊，或者可能你嘅上司係即係刁難你，即係為咗刁難你而觀察你嗰啲咧，即係有啲上司有鋪咁嘅癮㗎嘛，即係佢哋會鍾意我要刁難你，我唔要俾你舒舒服服，但係其實佢講嘅嘢係有牽涉嘅，咁亦都可能有嘅時候未必有牽涉啦。咁因為有啲而家講嘅係啲咩 message 係需要篩選啊嘛。我會建議就係呢段時間所有 message 你都聽一次，你可以話你有個 open heart。咁你當然可以帶住我唔中意佢講嘅嘢，我即係我唔中意佢咁講嘢。咁你可以唔中意嘅，但係你攞佢中間有用嘅部分咯，咪先？即係有陣時，又或者咁講，可能你最親近嘅朋友俾你嘅講嘅嘢，未必係你最啱聽嘅，或者佢講嘢好啱聽你，所以你中意同佢做朋友咁樣好正常，咪講嘢唔啱聽唔會同佢做朋友噶嘛。但係可能佢裡面嘅內容未必係100%真確咯，100%幫到你咯，我會咁樣講。咁所以你可以再留意多啲周圍嘅 message 咁樣，即係 message 嘅意思。總之就不管他是誰，但係我哋要聽下佢講啲乜嘢，有冇用？有用就攞，冇用就 ignore 佢，係啦。因為你知㗎，有時香港人把口點講呢？其實唔係話香港人嘅，有啲人可能係比較傲嬌嗰啲咧，傲沉都得嚇，傲嬌傲沉都得。咁但係通常呢一種情況，佢哋係會講啲比較好似邊啲嘅嘢，但係其實有用嘅喎，係啊，甚至點講呢？都係嗰句啦嚇，就算權威講嘅，你都可能過一過腦先咯，未必一下就信嘅，即係可能 let's say 咁講，有個人話let's say 啦，有個以前好著名嘅事例，壞血啦 bad blood 嗰個咧，聲稱一滴血可以驗晒所有嘢嗰個，咁佢都係個權威嚟㗎。咁但係個問題係咪真係得咧？係咪真係 work 咧？又或者我睇一啲網站講啦，一啲即係 video 嗰啲嘅片嗰啲網站講啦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香港前排大概應該下半年嘅時候，大概1-2個月，定係我唔記得啦。總之係8月打後嘅事。香港佢有一位好似係科研嗰類嘢嚟嘅。話好一塊衛生巾可以幫你驗到有冇病有冇血，其實啲人再 find out 翻，其實呢個不是點講呢？佢冇宣傳咁勁咯，即係我睇啲片啊，咁當然我唔係好知呢樣嘢啦。咁但係啲片嗰啲人就其實分析翻，其實呢樣嘢喺外國係已經有，只不過佢可能換個包裝咁樣咯，係啦。但我會覺得其實大家都即係我會覺得。如果呢樣嘢係完全香港去創新嘅，當然非常之好啦。但係佢換個包裝，我都覺得好叻。至少你有呢個諗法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自己角度啦嚇，我自己角度啦，我作為香港人嘅角度嚟講啦。我暴露咗香港人添，我應該暴露咗好耐。好啦，跟住呢個係Six of Swords。咁佢嘅字就寫啦。It is the young trees that make up the forest。佢俾我感覺啦，好似新舊力量咯。I mean 嘅新舊力量可能係新觀念同舊觀念嘅對沖，嗰個係咪叫對沖呢？衝擊打擂台，即係
好似要換個時代，因為有啲舊嘅嘢唔識用，所以就要換新嘅嘢，即係有種咁嘅感覺。可能係你要審視翻舊嘅嘢係咪真係 work？我 let's say 咁講啦，let's say 啦，即係例如舊嗰代嘅應酬係需要飲酒食飯嗰啲，咁新呢代其實係咪可以唔使 let's say 咁講唔使飲酒咧？可能食個 lunch 咁樣咧，食個 lunch 普通通常食 lunch 好少飲酒噶嘛，但係有啲老細都好中意啦。咁但係大部分食 lunch 嘅即係 lunch meeting 嗰啲係唔需要飲酒噶嘛。咁係咪可以改變下咧？即係未必話你而家要係飲奶茶嘅，飲啲手搖嗰啲嘅，即係珍珠奶茶嗰啲嘅，未必嘅。即係或者可唔可以從呢個角度，或者大家唔再需要可能啲夜晚食飯飲晒酒咁樣，係啦，飲晒又 whisky 啊，又白酒啊嗰啲咁嘅嘢咧，其實咪可以有少少呢啲改變啊！即係我覺得可能呢段時間有呢啲思維，或者可能有個比較年長嘅人會同你講唔得喎，你一定要夜晚飲酒喎，唔係嘅話就唔俾面咯。你知有陣時啲比較年長嗰啲中意講啲咁嘅大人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諗一諗，係咪真係我唔飲酒就升唔到職咧？飲唔到酒就融入唔到呢度咧？係咪我唔飲酒就點點點？即係可能你要諗一諗呢啲嘢，會有啲改變咯。又或者有啲好創新嘅就係成日話咩年輕人會整頓職場啊嘛，咁會唔會其實未必係真咧？純粹係即係又好似又講少少好少少題外話咁樣啦。成日有啲人話我想要啲女仔點點點，要陪我捱 M 記，要做乜嘢做乜嘢做乜嘢。其實有冇諗過有冇可能性講呢啲嘅人就係想少啲競爭對手咧？即係從一個好比較 I mean 陰謀論啲嘅諗法，或者一個另外啲角度諗法。因為其實我成日喺度諗嘅，即係你拍拖，你當然會想 keep 翻住自己好嘅即係生活嘅狀態啦。咁如果拍拖會令到我好似所謂降低，即係 I mean 我可以自己一個人食 M 記，我可以自己一個，但係不過大部分時間我都唔係食 M 記嘅人，我大部分時間可能我自己係中意食意粉嘅人。咁我點解要為咗拍拖而去可能食啲有陣時我純粹諗住充飢嘅嘢食咧？即係 M 記對我嚟講係一個充飢嘅嘢食，但係如果即係要 enjoy 嘅話，我係會揀意粉㗎嘛，即係我自己個人啦，我個人嘅選擇啦。咁會唔會係有陣時呢一啲講嘅嘢，你要諗一諗清楚，究竟佢嘅背後目的，即係為咗你好啊，為咗你開心啊，為咗你嘅 like 啊、subscribe 啊，同埋 comment share 啊嗰啲乜嘢，定係抑或佢想少啲競爭對手咧？I don't know. Maybe you need to think. 唉，講呢啲嘢真係暴露咗自己心中嘅諗法添。即係總之，我覺得拍拖點都好啦，你哋大家兩個人有共識得㗎啦。你唔需要同我交代點樣，你哋開心就好啊，係咪先？你哋拍拖即係唔係我拍拖啊嘛，係咪先？之後下一張就係 reverse 嘅呢個 Seven of Wands。To suffer doesn't mean to die。suffer 啫，唔使咩嘅，係咪先？哎呀，我覺得你要提防啲好消極嘅諗法咯，即係 let's say。可能你嘅老細同你講啊，你做唔掂呢單嘢，你等炒咯，俾人炒咯，即係咁樣咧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啲係一個恐嚇嚟嘅啫，唔需要太擔心。
佢喺佢角度嚟講呢樣嘢唔成功就一定會死，但係喺你角度，我話俾你知，天無絕人之路，即使呢間公司倒閉咗，你仲有下一間。即係我知有陣時揾工可能好難，但係你要知道件事，你唔係俾呢份工炒咗之後，或者呢間公司執笠咗之後，你就冇工開噶嘛，係咪先？你仲可以揾下一份工噶嘛，係咪先？人不要太專一，特別喺工作上面，即係我只係講工作上面，感情上面最好專一少少啊。所以我覺得唔一定嘅，或者有陣時我突然間諗起有啲即係好似護膚品啊、化妝品啊，咪成日好中意講停產嘅。嗰樣嘢停產咗，或者係嗰樣護膚品或者化妝品停產咗，唔需要太擔心。呢個世界總有佢嘅替代品嘅，只要佢賣得好，佢就一定有替代品。係啦，唔需要太擔心。有陣時咧，有啲產品咪好中意話停產嘅，其實係可能運輸上面有少少問題，延遲咗即係你唔需要太擔心。咁你都可以係去買啲細嘅 sample 去，或者去睇下有冇啲細嘅 sample 其他牌子嘅去試一試。即係可能首先你唔好成塊面試啦，你梗係揾啲頸啊、嗰啲手嘅內質啊，即係好似佢哋摸脈搏嗰啲地方。去試下先，有冇敏感先，或者有冇啲咩特別異樣先，係咯。但係唔會因為呢樣嘢停產咗而出事嘅。亦都咧先咁講，如果你講國際少少嘅嘢，即係或者在公司層面嗰啲嘢，就係公司冇咗邊個都冇所謂。有少少咁嘅感覺，但係當然啦，公司冇咗老細係唔得㗎啦，因為老細出糧㗎嘛，即係錢㗎嘛，咩事？其他其實冇咩所謂，都可以被替代嘅，係呢個係比較殘忍嘅事實嚟嘅。只不過替代咗之後，會唔會有啲不良反應係另一回事啦？呢個係另一件事，但係你話可唔可以替代係可以替代嘅，後果唔知。所以咧，記住一件事，冇咩你唔好災難化自己嘅思維模式，即係你唔好將叻聲咁講。我有個上司好中意嘅，明明可能你錯咗一條數啦，可能唔小心 copy 錯咗啦，佢就會同你講好災難性嘅。咁我哋公司冇咗10萬蚊咯，我其實又唔係嘅，嗰度600幾蚊啫。即係當然我唔會咁駁佢啦，但係心裏面就會諗其實你唔使咁大鑊咁諗嘅，漏咗一個啫，咁即係600幾蚊啫，呢度唔係去到上萬，係咪先？但佢成日話冇成10萬，其實未必嘅，你太災難化啫，你將件事擴大咗睇啫。係啦，咁跟住咧下一張啊，就係逆位嘅 Temperance。You cannot force water up a hill， 即係話你唔可以逼嗰啲水咧係逆流而上啊！我會話即係咧，有陣時有啲好反人性嘅嘢咧，可能係啲 I mean 減肥，可能喺減肥方面呢啲會比較多啲，或者有啲你一聽嗰樣嘢已經覺得怪怪地嘅嘢。即係咧，先咁講，有個人同你講，我可以一個月創造10萬蚊美金。Let's say 咁講，我可以白手興家一個月內賺到100萬美金歐羅。咁你就會諗一件事，其實呢件事會唔會假多過真呢？即係我就咁諗咯，我都覺得好假。因為如果一個人乜嘢都冇，I mean 乜嘢都冇，係冇任何 resources。冇人冇錢冇地方冇時間，我當你有一個月嘅時間，但係你冇錢，你都冇任何啲乜嘢，你突然間就同我講可以創造100萬，其實有啲驚。呢個咧似係 KK 園嘅宣傳話語，特別係如果你係一個客人，你想要呢啲嘅時候，你要諗一諗清楚，呢啲似唔似 KK 園？即係有啲嘢你要合理咯，你唔可以太過分咯。或者有陣時你許願都好，你實際啲咯。即係除非你話其實我平時閒閒地一個月100幾萬上落，哇！
咁樣就另計啦。咁當然呢個係你嘅，即係你嘅經濟係非常之好啦。咁所以你可以做到啦。但係如果呢一個經濟係普通人，我哋平時人工嘅可能萬零兩萬蚊，或者甚至可能高啲咪5萬蚊嗰啲，咁你突然間同我講一個月再賺多15萬8萬蚊美金，我會有少少擔心咯。第一，我真係擔心你咪俾人呃，即係你知有時講到錢，大家都會比較瘋狂少少。係啦，咁咧至於呢個咧 ，You cannot force a water hill to up 咧，hill up a hill up， 你講乜？up a hill， 你要順從翻自己人性咯，即係你唔好太相信嗰啲咩。有段時間咪成功好中意話我日日都5點幾6點幾起身嗰啲嘅，其實我覺得休息夠先係最好嘅嘢。冇嘢比，即係當你休息唔夠咧，你成個人嘅判斷力咧係會下降得好多啦。咁你每日可以用嘅注意力亦都係下降咗好多啦，你自控力都下降咗好多啦。咁呢個會導致啲乜嘢後果咧？大家可以可想而知。你所有做嘅決定有機會令到你後悔。係啦，我自己親身經歷，有段時間嚴重睡眠不足，我成個人做嘢係，我可以話俾你知，我成個喪屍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呢樣嘢嚟講咧，你可以去考慮下咯。尤其是反人性嘅嘢，你可以 stop 一 stop 自己，諗一諗係咪合情合理嘅咧？合情合理合法，係啦，即係法律呢家嘢冇辦法啦。咁我哋雖然話成日靈性啊、身心靈啊，但係有陣時有啲好實際嘢你都要遵守噶嘛，係咯。King of Pentacles， 即係除咗業力嗰啲之外，其實我哋法律都要遵守嘅。King of Pentacles， 即係錢幣定係金幣國王啦。又成日 well-timed silence as the most commanding expression。我唔肯定呢一句嘢係咪直譯叫做沉默是金，但係 I mean 我唔知啦，我唔知有冇喺一啲 social media 嗰度寫過一句嘢，就係的確呢段時間係要藏嘅，係啊，好順應自然規律。因為我唔知你知唔知，我有一句我記得曾經喺啲同人嘅歌度，我都知道呢個 term 嘅，叫秋收冬藏。咁喺呢段時間咧，係要所謂收埋自己，但係 I mean 嘅收埋唔係冇張揚咯，我會話係，即係人哋要曬嘅，你俾佢曬，但係我建議就係不要曬。唔係話曬幸福快啲死，唔係啲咁嘅嘢，而係你個能量收唔住。即係如果以能量嚟講，你能量一直外放收唔住，即係一直我會咁樣講啦。我成日好中意用電話嚟做比喻啦。如果你嘅電話不斷咁開住一隻 game 啦，咁你知佢放電嘅嘛？咁你又叉住電喎，但係你個電又叉唔點講咧？佢嗰個瓦數唔夠喎，佢快叉電個快叉快唔夠你放電嘅速度。我 let's say 你玩緊嗰隻 game 叫做無限暖暖嚇，首先唔好講無限暖暖會唔會整壞你部機先，但係佢嘅耗電量係我好清楚嘅，係啦，即係好快即刻變熱嘅。咁究竟呢一個能量，如果你補充唔切，但係你不斷咁放嘅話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冇 energy 咯，好易晒腳，真係冇 energy 咯。所以呢一段時間其實收啲 energy 咯，係啦，係啊。但係不過呢段時間沉默是金係的確即係金嚟嘅，係咪先？或者有陣時我會覺得咧，人咧有少少拖延症咧係幾好嘅。I mean 嘅拖延症唔係你將一件正事不斷拖啦。有陣時有啲嘢係可能無關
即係唔係非必要嘅嘢咧，先咁講。有個人拉你去投資啦，咁你會唔會係比較啊？拖咧？有個人拉你投資啊，我知。咁有陣時你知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噶嘛。咁當然準備可以都係錢啦。咁但係有陣時，I mean 呢段時間嘅突然間拉你合作，會唔會而你有啲卻步？總之你每一次想俾錢嘅時候，你突然間卻步咧。I mean 嘅卻步可能係咧，先咁講，你想賺錢嘅時候，個 Apps 同你講，我嗰個叫咩？我維修緊啦，我轉唔到數啊，我登入唔到啊。或者係你入去啲咩 PayMe 嗰啲，突然間又話我哋維修緊啊，故障緊啊，會唔會其實就係呢一啲其實有少少好似上天俾你嘅 message 咧，同你講你停一停先，唔好俾住先，即係咧先咁講。同埋有陣時你要相信有啲嘅所謂智慧嗰啲咁嘅嘢啦，或者人生嘅一啲小貼士啦，未必真係會喺網上會同你講噶，因為呢啲嘢你要知道係人哋以佢嘅自己為代價去得到噶嘛，咁佢點會輕易咁分享呢？即係我咁諗啫嚇，咁你都可以唔同意嘅，但係有陣時諗一諗咯，即係人哋講啲乜嘢都唔好盡信先咯，我覺得。總之今日嘅 message 都係咁咯，我知我解牌有少少難，咁但係不過大概就係咁樣咯。好啦，拜拜啊！係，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 like 啦，跟住如果未 subscribe 就 subscribe 啦，跟住like comment 啦嚇，你中意嘅 comment 可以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，或者你中意 DM 我同我講你嘅諗法都 OK 嘅。如果需要私人去占卜或者通靈嗰種咧，我都可以揾我啦，需要 healing 都可以揾我啦，就係咁樣咯。拜拜。